本節目主持及嘉賓內容與本台立場無關。今晚呢位嘉賓咧，基本上咧，我哋最近先係真正認識啦。但係咧，佢亦都喺我哋呢一行咧，都好多年啦，都算係資深批噶啦。咁但係我哋又未真正認識過。咁但係當然喺呢一行咧，就知道大家嘅存在啦。好放心今晚同佢傾偈，因為佢一定係令大家會有一個好精彩嘅晚上。好，佢就係阿錦。大家好。哇！好嘛？你好啊，你好，真係、我哋咁耐係未真正交過手，未㗎。係，但係我其實當然我有聽你好多節目，因為我自己都好中，即係我有一方面好中意聽呢啲嘢嘅，即係我係一個幾學信呢啲嘢嘅人，因為我用唔同嘅方法都去科學嘅方法又了解過啦，或者以前有啲朋友做一啲鬼故嘅節目，咁我又好用心去聽，咁又亦都會聽你，即係究竟，咦係真唔係？你知我哋做呢行，好奇心好緊要噶嘛？冇錯，係啊。咁就嗱，咁有冇真正做過靈異節目咧？好似冇嘅，冇，我多數做嘉賓啫。係啦，因為我自己，因為我成日嘻哈哈，大家覺得咧，我講出嚟嗰啲咧都唔夠恐怖，即係我哋好難成晚都係咁樣講，講下俾笑話嚟喎。係啊，其實我嘅經歷咧，有啲係真係我自己都心寒，因為我每次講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會好驚嘅，即係我今日出門口之前咧，我諗死啦，真係我要自己翻屋企喎。唔係嘛？你咁都驚？唔係，我住村屋啊。係咩？即係我住嘅地方，你永遠即係我住西貢啊嘛。你嗰啲地方係好西貢，我就係冇乜人生幾多撞鬼，就係住西貢撞鬼。我話俾你知。哦，真係㗎？係啊。你唔好話俾我聽喺我嘅地方。點知我唔知你住邊？我住喺清水灣道。我都係喎。啊，再我頭先咪講咗，我唔想今晚撞鬼。但我以前係真係住過一啲屋，好猛嘅。即係嗰陣時係令到我呢係有兩樣嘢信。第一有家鬼，第二就係我覺得原來有好嘅鬼會令到你嘅運氣，因為我哋呢行係偏啊嘛，偏門行業。咁有好多人都講話，只要你真係屋企有隻好嘅家鬼呢，可能可以幫到你。咁嗰段時間我係感受到嘅，雖然我覺得喺屋企有鬼點都唔係一件好事。絕對係。好啦，嚟咯，好嘛？好啊，唔係西貢嘛？唔係。嗰次其實嗰陣時係我人生第一次，我有嗰間屋裏邊咧，我發生咗3至4次啦，都喺旺角。咁我可以講俾大家聽，係蘇亞道。蘇亞道算唔算唐樓舊樓？唐舊樓嚟嘅。唐舊樓。咁我係住1樓。咁我嗰陣時一入去咧，第一件事咧已經令到我好驚好驚。因為我嗰陣時成間屋咧，一個大嘅正方形啦。咁啊，唔知點解間屋，即係你以前舊樓好多時候都會見到一啲柱噶嘛，即係除咗陣之外，仲有啲柱形噶嘛。唔知點解有啲圓柱嗰啲。係啦，咁呢間屋咧，偏偏喺一入屋裏邊咧，就見到2條圓柱。咁嗰陣時我就諗，同幾個朋友一齊住嘅，咁我就話不如咁啦，將2條圓柱中間起一個櫃，咁正咧就可以首先美觀啲啦，咁亦都可以放好多嘢，因為我哋好多玩具。咁我就話好啦，咁不如我哋就起個櫃啦，咁就叫師傅話，喂，師傅幫我喺呢2條柱中間整個櫃，咁我封咗佢，變咗一埲牆咁樣咯。即係見唔到條柱噶啦。係啦。咁 OK 啊 ？OK 啊，係咪好靚啊嘛？跟住有一日裝修嗰陣時，我哋未拜4角，因為裝修師。跟住咧，阿師傅就喂，你哋有冇發覺有啲聲喺屋企裏邊？我話我嗰陣時仲要我第一個入去住，因為我以前住天水圍嘅。咁我就話冇喎，你住咗幾日都冇啊？跟住我話冇，做咩啊？不如我哋離開先講啦，即係最憎呢啲人，不如離開先講啦咁樣。咁我就記得咧，嗰陣時佢已經整咗2個櫃，即係整好咗個櫃啦。咁喺個櫃上邊咧，我哋就擺咗一啲figure 啦已經。咁其中一隻咧就係咁高嘅 Spiderman，但係未拆嘅。OK 咁高喎。咁 Spiderman 點樣企啊？
Spiderman 點樣企？正面，係跟住兩隻手咁樣啦係，即係最 original 嘅 pose 啦。咁我就離開呢間屋，咁佢就話：喂，其實係咁，你哋揾人擺一擺四角，揾師傅嚟睇一睇啦。因為咧喺我哋裝修期間咧，成日喺房裏邊咧，即係佢哋裝修個廳，佢個房裏邊有啲怪聲，咁佢唔知係咩啦，咁佢亦都冇打開門。咁我就話：唉，可能你咁啱聽到啲咩，咁咪遲啲搞咯。跟住我哋就傾完呢個對話，咁我要翻屋企啊嘛。我同師傅一齊翻屋企，我一插鎖匙，一開門，咁見到嗰埲牆啦，見到個 Spiderman 啦，成個 Spiderman 個頭係180度反轉咗，而兩隻手係咁樣反轉咯。好恐怖！你知唔知嗰個 moment 我係直頭，我係呆咗啊！唔係佢本身唔可以咁轉噶嘛，係嘛？本身可以嘅，可以嘅，可以嘅，但係個問題未開封嘅。即係你係要首先拆爛晒成個嘢，先可以將佢個頭180度反轉，係將兩隻手亦都180度反轉。跟住嗰下我就，你諗下我一講我都起雞皮，你好恐怖！你個畫面係你一插鎖匙一開門就對住佢係咁啦，你就望到佢係咁啦。咪有冇 friend 搞啲咁嘅嘢先？冇啊，因為我哋全部人落晒食飯。OK。跟住呢個就係我人生當中第一次見到一個好實體地喺呢間屋發生嘅一件事。咁跟住我已經咁因為我啲 friend 未知，咁我就話等我整啲嘢先。咁跟住我就嗱聲拆咗佢，就將個頭擰翻轉。你諗下，我仲經歷過係我要拆開咗成個包裝。咁個包裝真係冇開封過，冇話黐翻去冇嘅。哇！完全冇開過。係。跟住你所以其實解釋唔到嘅。咁跟住咧喺呢間屋裏邊發生第二件事咧，就係我哋入咗去住啦。咁跟住我哋間屋頭先我度講過啦，即係好大個正方形嗰個廳啦。咁跟住有一次咧，我就同我 friend 兩個人，成間屋肯定得我哋兩個人啫。咁我哋坐喺個廳度點啊，近期點啊，望。突然之間喺其中一間房裏邊就有人敲門出嚟，即係咁樣喺房敲翻出嚟。我哋兩個喺廳，嗰間房係佢間房，佢間房。跟住我哋傾下偈啦，點啊？呢啲近年跟住我哋兩個望一望，但係閂咗門㗎係嘛？閂咗門。咁我諗，咦？咁你眼望我眼就係多數都大家都聽到。咁我就喺度說你聽到嘛？跟住佢話我好似聽到。喺我哋講完呢句嘢嘅時候，就再敲啦。哇！咁點咧？間房唔係我嘅，好彩就係間房唔係我。但係嗰次係我人生當中，我覺得真係因為好實在啊。即係佢角嗰兩下係覺得哇，好猛喎。跟住呢個就係我第二次喺呢度。嗰晚仲冇翻去瞓咧？佢瞓咗廳。係啦，我唔夠膽瞓。有冇開門？冇。到陽光，因為咧嗰間房咧就係師傅第一次話你哋要拜，因為嗰間房有人成日有啲怪聲喺裏面。因為嗰間房嗰陣時係未開始裝修嘅。OK。咁但係因為嗰間屋個格局咧，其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唔知會嗰陣時咁啱有個聽眾係住緊可能而家住緊㗎。因為嗰間屋個格局咧，除咗頭先我講嗰兩條柱之外咧，因為唐樓關係，唐樓咪好多樓梯位嘅。係。喺呢個樓梯位嘅下邊咧，就咁啱係壓住咗我哋間屋嘅。咁所以咧，我哋個廳嘅樓梯底嗰個位咧，其實係間開咗一間房嘅。咁嗰間房我哋後尾咧就全部攞嚟曬下衫啊，同埋其實我哋間屋唔係好夠陽光，因為我哋得一面係見到陽光，成間屋就比較陰啲。咁所以好多人上嚟嘅時候都話，其實即感覺有啲人係 sensitive 啲啊嘛。咁佢都話怪怪咁樣咯。係好多。跟住我係人生第一次喺嗰度俾鬼壓。跟住我嗰次咧，因為我係住成間屋裏邊最入嗰間房，咁我嗰次俾鬼壓，仲要係點咧？係好清晰嘅，見到樣添啊？唔係，好清晰地壓住咗，同埋因為發生緊另一件事。係，哇！成間屋咧嗰日咧，我就一個人，因為係嗰陣時我做緊 radio，咁我就自己個我係做完節目之後8點零鐘，咁我就即刻翻屋企想瞓陣先，因為我10點零鐘又要出去開會，咁我即刻翻去瞓啦。咁我一瞓嘅時候呢，我記得嗰日屋企冇人嘅，咁我就突然間聽到
好嗱，嗰個敲門聲咧係做唔到嘅，即係佢嗱，譬如你正常敲門，如果你個聽到正常撳鐘啦，咁咧但係佢咁樣正常呢個敲門嘅方法啦，但係我嗰次係好密，咁我就但係咧我因為呢啲聲，但係最大問題就係我本身係喺最尾嗰間尾房，咁我就聽到嘣嘣嘣嘣嘣，但係嗰個震動聲係震到落我心度先醒咁樣，你瞓緊覺啊嘛，咁我就聽咦好大聲，跟住我就諗住起身啦。跟住我就成個人喐唔到啦。OK， 隻眼睇唔睇到嘢？睇到嘢，睇到嘢。咁我就窒住咗。咁我就諗咦，唔通我抽筋？即係第一時間多數都係諗緊抽筋噶嘛。跟住咧，啲聲就越拍越近啦。即係由我嘅大門敲，跟住敲到我朋友嗰間房門。跟住就敲到我嗰間嘅房門。哇！步步進逼喎，大佬。跟住我淨你睇我又起雞皮，我即係跟住我心諗點算？因為我係人生第一次俾鬼責。係。跟住我係完全喐唔到，即係雖然有好多人講話你講粗口啊、心念乜嘢經啊，我用盡所有方法。咁我用科學嘅方法諗，咦？唔通我真係抽筋？我好緊張。但係我 feel 到我啲冷汗開始出啦，但係我仍然係俾人責住。跟住敲到去我房門嘅時候呢，因為太大聲啦，我係驚啦已經，因為你係 feel 到由遠處去到近處，我係驚到第一我唔知點做啦，咁跟住我就開始想合埋眼，即係我要用力合埋眼，即係你正常咁樣合埋眼就算，我要用力咁樣合埋眼，跟住我合埋眼之後呢，即係用力合埋眼之後呢，我就吞咗好大口水，跟住個人就鬆咗啦。反而係咁樣。跟住同時間就冇敲門聲啦。跟住我嗰一次就真係感覺到咩叫俾鬼責咯。咁點樣喐得翻㗎？最後我咪就吞咗啖口水之後，我就成個人喐得翻。跟住呢，我都喺度諗緊，我都說服自己話，我應該係抽筋或者緊張得滯或者太攰啫。跟住我就出廳去睇任何一個地方，都冇人。咁太清晰喎件事。所以我話喺呢間屋裏邊咧，後尾我有個朋友同我講，佢話其實你呢間屋咧係有隻家鬼嘅，咁同埋因為嗰隻家鬼係細路仔，咁我哋第一時間我哋身邊嘅朋友喂，揾人趕走佢啦。佢話唔好，因為家鬼咧係俾你再早啲住喺度嘅。其實屋企有家鬼咧，某程度上咧，佢就係同我講話，某程度上係好嘅。咁所以你唔好騷擾佢嘅時候咧，佢頂多同你玩下嘅啫。咁同埋呢就係貪得意嘅家鬼，細路仔嚟嘅。細路仔，即係人見到係真係。我個朋友係對呢啲有敏感嘅，跟住佢就話佢見到，但係佢冇惡意害你嘅。但係就好貪玩。咁係咪真係好咧？住喺度。真係幾好。真係幾好啊？點啊？係好多 job 啊？好多 job 啦，順利啦，同埋唔單止我，即係連我另外嗰啲朋友搞生意咧，都真係相當唔錯。咁咪唔好走咯，唔使驚咯。係咪？但係有啲嘢太恐怖，即係你即係你有時候，同埋咧好奇怪㗎。嗰間屋咧，即係你知唐樓其中一個恐怖點咧，就係你永遠轉咗個彎咧，嗰下你一轉圈嘅時候，你突然間有人同你迎面，你會嚇親㗎嘛。但係好奇怪喺我哋嘅對面，因為我哋一梯兩房，係從來。即係我哋嗱，我就係比較晏少少出街啦，即係中午時間啦，因為我以前翻 radio。我個朋友呢，就係朝早翻工嘅，即係佢上班族，即係朝頭早9點零鐘啦。咁我就係中午時間嘅，即係我晏晝12點零1點就會起身。咁我另一個朋友呢，就搞自己品牌生意，咁佢就3點零鐘先出門口嘅。Suppose 呢3個時間點都要出門口嘅時間啦。我從來係未見過對面有任何一個人出入。即係你圍對面其實冇人住嘅，但係對面係有聲嘅喎。咁可能佢都係夜晚6點後先出動嗰啲咯。嗱，呢個我都解釋過嘅。我哋翻嚟嘅時間咧，我就係做完5至7之後，我就8點零鐘翻嚟啦。咁你應該都有機會遇到啦。我朋友咧就做朝9晚5個咧，就係5、6點翻嚟啦。我另一個做品牌做自己老闆生意咧，10點零11點翻嚟啦。而我哋咧好多時候都會夜晚再去打波，我哋10點零11點會出門口啦。都唔見，冇見過。我可以講，我喺嗰度住咗年半到，我一次都未見過。Home office 係咪？屋企都而家3個月啦。
home office 3個喂月，係解釋唔到，因為我有一次咧係嘗試去想裝佢嗰個防盜眼，但我唔夠膽。咁裝唔到㗎喎。喂，因為你起碼你會見到啲樣啊嘛，但係就係因為我哋有聽過裏邊有聲，但我哋從來，因為你好難嘅，你即係你話譬如你住3個月，咁你有機會真係未必同對方即係碰過面咁樣，但係我係年半喎，你好難。係咪仲喺度玩過你哋啲底褲咧？哇！嗰個真係精彩，即係亦都唔係笑話，係真嘅。試完就係咁樣嘅，咁我哋就3個男人，大家都即係一齊洗衫啊，咁樣掉落同一個籃嗰度啦。咁有一次咧，我朋友就洗完衫，咁佢就發覺，咦有條 boxer 喎，仲要最好食係咩啊 Burberry 嘅。咁佢就話：喂，阿咁係咪你啊？我話唔係我嘅喎。咁唔係你，唔係我，就係我哋第3個 friend 嚟啦。咁跟住後尾就將個 boxer 就接埋咗，跟住擺翻佢間房。跟住佢一翻到嚟話：喂，呢條 boxer 邊個？嚇，唔係你，唔係我，唔係你嘅咩？跟住話唔係喎。咁因為我哋有時有啲朋友會上嚟一齊打波嘅。咁我就話：咁可能係我哋啲朋友留低啫咁樣。咁好自然地3個都唔係，亦都唔會 keep 喺屋企啊。即係女仔底褲都會 keep 啊，男仔就唔好 keep 啦，係咪先？咁跟住就掉啦咁樣。喺我哋3個面前掉喎，即係我哋大家因為傾完話，喂唔係你唔係我就掉啦咁樣。掉完之後，我哋下次再洗衫嘅時候，同一條 boxer 係再出現過，掉喺垃圾桶。我哋係掉咗出街掉咗垃圾桶。咁我哋垃圾桶第二日，即係入面垃圾袋，我第二日就會清噶嘛。係。同埋就算啊，我哋唔係掉喺垃圾，即係我哋掉咗自己垃圾桶，都唔會有人特登拎翻出嚟再洗。又洗多次。同埋調翻轉，你話一條黃晒嘅，咁我講嗰條又唔係名牌子嘅喎。真係咁古怪。所以我哋朋友成日都話呢隻家鬼係百厭嘅，同埋我哋喺裏邊係成日唔見嘢嘅。尤其是玩具，我哋係 always 唔見玩具。嗱，你提咗玩具啦，其實我哋好多師傅都話，一間屋咧真係唔應該擺太多呢啲玩具嘅嘢。係，因為係佢有樣啊，一個人樣咁樣啦。佢好容易聚陰啊。係啊，係㗎。嗰次之後，我真係對 Spiderman 我係好驚，唔係因為你係諗唔你，我諗你未見過，你唔會玩玩具玩到將個頭180度，同埋因為你諗下佢蜘蛛網係連住咗個身㗎嘛。同埋隻手係唔會咁樣咬嘅。仲有一樣嘢就提翻大家啦。嗱，你頭先話咧，你係未做拜四角嗰樣嘢，就搬咗入去開工啦嘛。其實應該調轉翻。係㗎，我後尾就知道。你知道吧？我哋以前咪因為男仔一齊住咧，就覺得是但啦，冇所謂啦。點不知真係咁猛啫？即係講真，你都唔會諗話咁猛啦。即係你以前會覺得，都係一個過程啫，一個儀式啫。我到時做先算啦，咁樣。係啦，同埋我後尾朋友都講話，其實你過咗一段時間再爆翻，其實冇用嘅。即係你一定要係入屋之前同人哋禮貌地 say 咗 hi 先嘅。因為你已經喐緊佢啲嘢啦嘛，即係無論你係咪入去住，但係師傅入嚟做嘅時候，其實佢已經唔 like 㗎啦吧？你會唔打招呼你入嚟住？同埋我哋好衰，我哋好中意儲啲大型嘅玩具。嗰陣時我聖誕節嘅時候咧，有個咁高嘅聖誕老人擺屋企咧，哇！每一晚都俾佢嚇。點解？就係嗰個轉角，因為你間屋咧本身陽光唔係好多咧，你突然之間譬如一轉身嘅時候，因為越大嘅公仔佢隻眼珠就越真實噶嘛，佢就成日望住你咯。咁係自己嚇自己啦。有時就係擺啲公仔嘅時候，係啦，即係呢樣嘢，真係會呢樣嘢。所以其實我後尾有時我啲公仔咧都盡量唔好擺房啊，因為你一起身，突然間對眼咧，你就哇嗰下係驚嘅。係咁，而家點樣處理呢啲公仔？我好多時候都包好咗嘅，喺倉，淨係收藏。OK， 係。喂，嗱，講開咗啲住屋上面嘅嘢，陣間再可以傾啦。咁但係咧，即係大家都話，阿錦。應該大家都知佢係嚟自電台啦，咁樣。係。咁今晚都唔多唔少都會傾翻下啲電台嘢嘅。係。雖然你有好多港台同事都上過嚟分享過，都係同你同期㗎啦，都已經係。係啦。我都知邊幾個。係啦，冇錯啦。應該係同時間經歷過嗰批靈異事件喎。我哋可能有啲我有經歷過，有啲就佢哋經歷過，但係有啲好經典嘅。雖然我唔知你有冇聽過最經典嗰個，我而家都 prove 唔到嗰個係咪真嘅，但係聽聞咧喺即
即係如果一啲 technician 咧，好多時候咧發生一啲事嘅時候咧，都一定要寫低一個叫做 logbook 嘅嘢，即係話有啲譬如今日幾多分幾多秒斷咗冇 on air，咁佢寫翻低等高層睇噶嘛。有一本 logbook 咧係成個 radio 裏邊流傳嘅古仔嚟嘅。首先係講啲最 general，因為咧喺RTHK 咧即係港台啦，咁我哋除咗base 嗰層之外咧，其實我哋有個3樓嘅直播室，我唔知你去過未？去過3樓有個直播室，細嗰啲係啦，即係錄音嗰啲嚟嘅。咁嗰間房咧有一個到我離開之前啦，即係5-6年前咧，因為已經轉晒用 MD 啦、CD 啦，但係嗰間房有一個黑膠嘅盤咧，係從來唔會喐嘅。係啊。即係你其實咁多年代，我唔知而家啦，但係以前嘅年代咁多年咧，都係冇喐過嘅。咁點解會冇喐咧？後尾即係我都會好奇，咁你黑膠冇用噶啦嘛，即係你擺其他嘢都得啊。嗰個黑膠唔喐嘅原因咧，我聽啲前輩講咧，就係話原來以前有一個人喺度做直播，咁做下直播嘅時候咧，因為嗰一晚係一個 music show 嚟嘅，即係嗰陣時仲係膠盤年代嘅時候，佢就話咧。佢嗰個人左手邊本身有個黑膠盤，佢就啱啱好放好咗個音樂。而喺右手邊，佢正準備轉身喺呢邊換碟嘅時候呢，有個頭轉咗出嚟。我聽過呢個，真係好好笑。跟住嗰本 notebook 上面呢，就寫住有鬼走了。咁自從之後咧，嗰個同事就冇翻工。聽聞呢本 notebook 係一路 keep 住喺度。嗱，呢單嘢係唔係㗎？唔係，我有問過涉事者個位，係咩？係啊。咁佢話咩啊？唔係咯，冇呢件事。但係嗱，我喺嗰間房咧經歷過另一件事。係。咁我唔知我哋同期嘅同事有冇 share 過呢次嘅經歷？因為嗰一晚咧。嗰幾晚都發生，我唔記得係咪真係咁啱，比較陰盛嘅7月、6、7月嗰段時間。有一次呢，就係我同2位同事咧一齊錄音，咁我哋就攞一個 talk show，我仲記得係錄嚟for禮拜日嘅節目。咁我哋就嘻嘻哈哈咁樣，嗰晚仲係我按 panel 嘅，咁啊咁啊，即係你當然你要聽翻一次啦，同埋即係譬如中間有啲咩頭尾尾剪咗佢咁樣啦。咁當我哋錄完啦，咁我喺出邊就喺度等嘅時候啦，我突然之間，其中一位同事就喂，好似唔係好對路喎。我做咩啊？即係我以為播錯嘢啊，定係中間有個好大嘅問題。跟住佢話：我聽到啲聲。我聽到咩聲？佢話：不如你又聽下咁樣。咁我哋都唔夠膽入嗰間房聽，因為我哋嗰間房錄嘅。咁嗱，譬如好似依家呢支咪，嗱，我成日形容唔到。嗱，呢支係咪啦。OK， 我哋講嘅正常大概一個拳頭啦，即係我哋嘅 technician， 我哋好似話，大概一個拳頭到啦，就唔好太入咪。我哋3個人傾偈，而嗰個 moment 咧係我哋3個人都有笑緊同埋講緊嘢嘅。我哋喺個3樓嘅大房度 play 嗰個 MD 嘅時候咧，我哋講緊嘢嘅時候有一把聲係大概喺呢支咪嘅呢個位，即係佢係咁樣講嘢，好埋噶咯。埋淨係入咗支咪，埋過你嘅咯，埋過，跟住佢係 cut 咗一聲，即係但係我哋錄嘅時候，我哋3個講緊嘢噶嘛，同埋我哋做呢行，我哋一 cut 就係咁樣噶嘛，即係呢個係基本嘅 technique 嚟噶嘛。跟住我聽咗一次，我話會唔會係搭咗啲聲或者深敲撳多啲嘢？冇，我哋一路 play 都聽到呢把聲，係點剪都剪唔走。即係佢不停喺度 cut 噶咯喎。係啊，但係我哋現場係冇可能係真係冇可能。同埋你唔會即係我哋做咗呢行咁耐，係咪咁樣你唔會咁樣 cut 噶嘛？同埋我哋聽嘢係好 sensitive 嘅，有啲聲唔應該出現，我哋覺得喂咩嚟嘅咁樣，係唔會俾佢繼續落噶嘛。但係我哋喺 live 嘅時候係冇呢把聲。OK， 跟住我哋就諗住就即係要將佢處理啦。係，因為你又唔出得街啦，同埋你解釋唔到噶嘛。咁我哋就去 edit 呢啲餅帶。喺我哋 edit 嘅時候，以前嘅仲係我哋 MD 嘅年代咧，我哋 edit 嗰個 MD 咧就正常咧 play 就係1、2、3、4，即係000、001、002咁樣一路 play 落去，係啦。咁如果我哋要 edit 嘅話咧，就係譬如3分25秒就剪一刀，咁跟住就開始啦嘛。喺我哋剪嘅時候咧，呢餅帶倒數。倒翻轉頭，即係00，譬如原本我哋講2分30秒，即係0230，
跟住0229、0228、0係不停咁倒數，係冇呢個 function 嘅嘛，你都知，係不停咁倒數。跟住我話 shit， 講得咁啊，講多啲啦，即係直頭即刻，即係我哋即刻好驚，因為唔知發生咩事，因為我哋冇見過呢個 function 就係，亦都未見過倒數呢樣嘢。咁我哋就即刻有一個方法咧，就係即刻熄咗個總掣，令到嗰啲裏邊嘅資料，因為佢係寫住 all erase， 跟住000000咁樣開始倒數。咁我哋就覺得死啦，即刻要熄機。咁我哋即刻拍掣啦，就係個餅帶，一拍完成餅帶，因為我哋有個 protect 掣噶嘛，以前嘅 MD， 我哋 protect 翻個掣，我哋裏邊嘅嘢 suppose 係 erase 唔到嘅。但係餅帶之後就 brand 咗，即係冇錄過啦，冇錄過任何嘢。但係我哋明頭先就係講個 case，就係我哋聽到個 cut 聲，同埋你想將呢樣嘢 keep 住啊嘛，係啊，公佈出去啊嘛，係啊，佢就唔俾你做呢件事啦。係啊，跟住我嗰間房係仲有3樓，其實咧一到夜晚就好陰噶啦，冇人上去噶啦3樓，因為我哋要做，即係我哋勤力噶嘛，係咪先？咁我哋以前都係，我記得有一次咧，我係淨又係好驚。咁我哋3樓咧，其實好似一般嘅 office 咁樣嘅，咁咧就會有塊大概咁高嘅板咧，即係俾阻擋住啲同事。譬如我有個位仔係我嘅，咁你知 radio 多數都係用嗰啲板 office 板間住噶嘛。咁嗱，你嗰塊板其實大概咁高度啦，係咪？咁高度啦。咁我哋有一次咧就剪完帶，我哋就行入去 office， 凌晨行入 office，suppose 一定冇可能有人，因為即係都係得年青一輩老人家唔會同你咁夜喺度啦。而我哋亦都知當晚係冇任何人嘅，亦都冇保安係突然間會坐喺度。喺我哋經過即係就咁行過，我第一次係 sense 到好似有啲嘢喺嗰塊板嘅上邊，即係呢塊板係咁高啦。Suppose 如果坐喺度嘅話，你就係咁高，除非你企喺度就過咗半身啦。我哋嗰塊板嘅旁邊有一個人頭喺度。我哋第一次傾過嘅時候喺度諗，邊個？唔係嗰個位，嗰個位係嗰個位係攞命醫定係Cutson 嘅？即係另外2位 DJ 啦。係啦，咁夜佢哋一定唔喺度啦。係。咁咧經過，跟住又係你眼望眼，跟住我哋就諗，咦？唔通有同事翻咗嚟？但係冇可能，即係嗰個坐法係嗰個企法同個坐法都唔啱高度。咁跟住我哋就慢慢向後褪，我見唔到嘢，我再見唔到嘢啦。我同事就同佢四目交投，佢即刻走，咁堅？我唔知發生咩，交頭因為我見唔到任何嘢，我就以為冇事。係佢咧，點解我知道後尾知道佢四目交投咧？因為佢一見到佢就即刻走。咁有人走，我梗係要走啦！我都唔知發生咩事，我好驚。跟住我哋就即刻，因為radio 除咗我哋平時帶 guest 上去之後，有另一條樓梯嘅，我哋即刻狂奔落去，好似俾鬼追咁樣。跟住我就問到，咁我都要知做咩事？我做咩？跟住佢話：頭先嗰條友望住我。咁認唔認到係咩樣？佢話咧個人係人樣嚟嘅，淑梅姐咁啊？唔係。淑梅姐，喂，淑梅姐你好。跟住佢話佢望住佢，但係佢唔識呢個人嘅。跟住所以佢就走。佢即刻喊啊，因為係女仔嚟嘅。佢即刻喊。喂，講聲音咧，嗱有一隻歌啊，我唔想講，因為成日都攞嚟講。但係點知今日咁啱你上嚟，而我亦都收到另一位朋友啦。咁佢WhatsApp 我，佢 cap 咗啲圖俾我。咁係咩嚟嘅咧？係啲WhatsApp 圖啦。咁原來咧咁啱我舊時服務嗰個電台咧新城啦。咁有一個同事喎，咁就又話播咗隻夜夜痴纏，因為佢哋日前訪問咗Kitman。原來有事發生喎。係咩？係啊，啱啱發生嘅啫，2日前嘅咋。嗱，先喺個 Facebook 度嗱，我唔識呢一個朋友，呢一個 Facebook 嘅人我係唔識嘅，因為佢而家喺新城做啦，但我已經唔係啦，我唔知佢係邊個啦，我問到嘅咁樣啦。但係佢就話一陣麥潔文嚟做錄音，年輕女同事唔識驚，播放神歌，聽咗一半發現有重疊聲。你有經歷？我哋有試過嘅。好，一陣講。咁一陣間呢位朋友報料嘅朋友會同我講翻呢單嘢。係啊。
哦，同埋當呢一個 Facebook 有人留言啦，竟然有人留言話有一個唔係講鬼嘅節目啦，係講啲財經定乜嘢嘅節目咧，係話錄到怪聲喎。我頭先聽過，你頭先聽過？真係有喎。哇！女聲嚟，真係嗱，佢嗰個咩係啦？佢啱啱有條 link 嘅，係文咩度啊？我睇唔到，敏感度，敏感度係啦，敏感度，哇，去到18分18秒，係有聲喎。我聽咗頭先，咦？嗱，所以我特登留待今晚同你傾啊。會唔會我哋一陣間呢個節目跟住出街嘅時候有㗎，唔知㗎。有啲人有聽到啲怪聲。有㗎。好啦，喂，咁啊，一陣間仍然有阿錦喺度啦。係。好啦，咁啊，想睇晒落去説話，希望大家即刻加入我哋嘅付費行列啦，去翻 emmanpoon.com 啦，又或者 download Big Bear 嘅手機入，用支付寶或者係PayPal 信用卡就即刻可以啦。好，因為而家呢個免費時段啦，都可以講下啦。因為阿錦嚟緊都會參與 Big Bear 嘅節目啦。係啦，好開心。講兩句啦。其實我哋嚟緊呢，有一個同阿師傅啦，有一位師傅唔公佈住啦。係啦，唔公佈住，等大家遲啲就知道啦。咁啊有個關於風水命理嘅節目，咁啊專係改名嘅。係。咁同埋我嗰 part 咧，好多時候咧都希望一啲咧，即係可能想自己嘅事業運再好啲，或者究竟自己適唔適合搞生意嘅朋友呢，其實就好啱聽呢個節目，因為師傅都好想幫到一啲，尤其是而家經濟唔好啦，有啲人可能想創業啦，甚至乎可能轉行啦，或者俾人 fire 咗，係啦。咁究竟做咩係最適合自己、最啱自己呢？咁我哋嘅節目就會講好多，同埋我哋會不定時請一啲嘉賓上嚟啦，就同我哋分享下佢工作上面嘅嘢啦，甚至即係佢嘅愛情上面嘅嘢啦，係。總之就都幾多人聽嘅嚇，咁我哋將會 Big Bear 又多個玄學節目啦，5月份啦應該就係，冇錯，係啦，咁啊留意住啦。好啦，咁一陣間翻嚟之後仍然有阿錦嚇，留守今晚嘅恐怖在線，翻嚟會聽你電話。別讓鬼魅纏身，唯有磊落做人。